好好食。唔想食晒佢啊！啱啱喺嗰個咖啡店入邊實在係太多人啦，但係啱啱嗰個咧係超級好食。我原本覺得佢42蚊咧係有啲小貴嘅，我食完之後我覺得哦，它值得，佢值得㗎，佢真係好好食。係我今年入邊食過最好食嘅烘焙類嘅嘢。喺入邊好焗啊，我就叫咗杯凍咖啡。而家行出嚟，哇，透心涼。今日白天都冇乜嘢計劃，所以我喺咖啡店行咗出嚟之後，就喺附近嘅安福路啊、武康路嗰一帶行下。嗰一帶都好多好得意嘅店鋪，好似呢一間韓國文創店，佢入邊就超級 colourful，樣樣嘢都好得意。店入邊每一個位都好啱影相打卡，因為我去呢一日係工作日啦，所以好少人。我諗如果係週末啊、節假日嗰啲，應該會好多人嚟影相。好似呢一堆燒酒杯仔咁啦，同埋啲劉海卷呢啲小物品呢，都搞到好得意，真係勁誇張咯。松本惠子的扮演者是沈田老師。我而家睇完嗰個劇場，跟住返緊去酒店啦。我原本咧其實係想睇嗰個9號秘事嘅劇場版嘅，喺北京同埋上海都有演出。咁諗住話今次趁嚟上海嗰時就終於可以睇到啦。但係點知就偏偏我呢幾日嚟上海呢幾日都冇演出喎，所以就買唔到嗰個票。之後就睇嗰個演出榜，跟住就睇到呢一個係呢個演出榜嘅第1名，咁啊諗住咁啊試下啦。結果好睇嘅喎，真係出乎意料咁係好睇嘅喎。呢個劇場佢係以日本作為一個故事嘅一個背景啦，跟住係有好多穿插咗好多可能懸疑嘅部分啦。一開始係有製造好多懸念嘅，咁佢又係有好多光影效果嗰啲咧，去推進成個故事。到最後即係高潮嗰度咧，佢嗰個位嘅嗰啲光影效果處理得真係超好，跟住啲演員啲演技又好好。哇，好凍啊！我覺得係因為好凍咧，所以而家其實10點出少少就條街就已經冇乜人啦。仲有就係咧，覺得呢一出戲嗰啲演員佢哋啲台詞功力都好好。過馬路先。佢呢一出戲入邊咧，所有嗰啲演員嗰啲台詞功力都好好。我原本其實會有擔心，即係佢哋會唔會講得太快，會有少少方言啊或者乜嘢之類嗰啲，我會唔會聽唔明？冇字幕啊嘛。但係佢哋每一個人講嘅嗰啲台詞功力都超好，而且係講得好清楚嗰種，係完全唔使字幕，即係唔會影響你體驗感咯。啊，好凍，好凍，好凍！呢度得影相啊！睇下先，冇人啊！好得意啊！哦，兩隻都得意喎，呢隻啦，呢隻啦。嚟好 pose。最中意呢張，呢張。死啦，咁得意嘅！呢隻同我喺環球影城買嗰隻一樣嘅喎，但好似呢個做工冇咁好。哦，你壓開佢。哦，我嘅係鼠標墊喎。
都好嘅，有用嘅呢個。哇，你这个好大哟！鼠标片不是小的，可以的。你看这个很可爱的这个，这是鼠标吗？这是有点像那个对，超大的，就是在那个像地垫是吗？这确实桌子上直接就是超誇張，個鼠標墊好似地氈咁大張，攞咗個咁大嘅袋俾我裝，我諗住地氈咁大張嘅鼠標墊，我冇諗過個行李會無啦啦咁樣又多個咁大件嘅嘢咯。坐呢個慈園河列車去機場咯，如果有機票係可以打折嘅，原價係50蚊，跟住有機票嘅話就係40蚊，打咗個8折。